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仁傑啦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唔係，係呢。我今日呢，唔係，我想講咩？今朝呢就sorry。今朝呢就玩過呢、個RPG 啦。咁呢，喺夜晚嘅時候呢，佢就出咗呢個新嘅叫做1.2版本啊，就係、我諗唔係修正咗啲 bug 啦，同埋少少嘢咁樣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就橫掂，我都玩咗少少啫。咁我哋就不如重玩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力戰緊呢隻 Creeper 啦，就係一隻我唔知係咩嘅生物啦。咁原片即係1.1嘅呢，我就應該唔會 delete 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啦。就係啦，我諗冇啦。Oh yeah, nice。係啦，搞掂啦。咁有更新啦，就咁咪玩更新咯。還我啱啱開始啫，係咪？安妮，哇！安妮屋企有蜘蛛，為民除害啦。係啊。點解人哋屋企都有蜘蛛？藥水 ，OK， 我係唔用嘅。話晒今朝都赤手空拳，殺咗咁多隻怪啊！哦耶，就係呢啲新嘢啦。戰利品可以交換啦，我哋睇下書先。我係勇者啦，總之。10呢就去挑戰中將軍同大將軍，咁就可以去第度啦。咁即係10呢去嗰度打王啦。等陣先，到後方叫人村，即係去打怪，跟住嗰啲係後面嘅嘢嚟啦。咁我哋遲啲先再睇遊戲系統。OK， 總之係嗰啲啦。睇完。冇啦，咁我哋係時候去後面打怪啦。等陣先，我哋唔好跑，因為飽食到不足啦。我有啲可惡嘅地方。好似好勁。我揾啲怪打下先。蜘蛛，我攞你啲同伴嘅嘢嚟打你。殺死你！哇 ，yes！ 嗰個有隻 skeleton。skeleton 嚟講咧，我哋揾佢嚟做擋箭牌啦。拜。做咩？冇嘢。哎呀！我俾人打喎。哎呀，其實我覺得會唔夠打，唔夠打，走啦。能屈能伸先係真男人啊嘛，係咪先？嚟啊！打我啊！好啦，走啦。我諗係啦，我哋要不停咁死先得嘅。其實玩呢個，有嘢。帳簿可唔可以偷帳簿？OK， 冇嘢。好，我哋繼續周圍遊走一下。你有冇傷？你知作為一個 RPG 嘅勇者，第一件事就係偷嘢啊嘛。好啦，我哋瞓個覺先啦。我諗我有嘢執啦，等佢哋死晒先。聽唔聽到啊？等佢哋死晒先。睇下
算啊？唔緊要。點解蜘蛛絲唔賣得？蜘蛛絲都係怪，蜘蛛都係怪係咪先？好似未死晒喎！嗰度仲有啊！救命啊！可能成個山脈都可以遊走噶啦，我周圍。哦，係咯，我可唔可以殺咗佢啊？唔可以破壞方塊就好。呀！一個人喺肚餓嘅時候都要做出呢啲嘢。點解會有皮革？啊，係喎，佢係牛牛。喺呢度唔係腐肉可以換金定啦，大家記得。我唔怕死嘅其實，因為冒險模式係唔會掉落物品嘅。睇我唔到，一定睇我唔到啦。好，走啦！其實我呢啲算唔算係作弊咧？殺咗隻牛，我睇下有冇熔爐可以偷先。我兩塊皮革喎，而家冇熔爐啊，好似冇熔爐啊！啱啱還穿一汗。唉，好啦。咁我哋等死啦！啱啱 skeleton 有冇引佢出嚟咧？我好似引咗，佢好似死咗。好嘢！我哋攞咗腐肉，我哋可以去村長嗰度交任務啦。唔係任務，我哋去村長屋企換錢啦。點解村長中意收集埋啲咁奇怪嘅嘢？唔緊要啦，俾佢啦。耶！我哋有1粒金錠啦。我哋有1粒金錠啦。第一件事就梗係唔要呢啲，行錯路。第一件事就梗係去呢度啦。睇下先，有把劍都穩陣啲啊嘛。不過就係餓死。哇！咁狼，出嚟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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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嚟！打我！出嚟啊！哇！仲有 creeper， 我都好驚。好啦，唔怕啦，橫掂我嘅血唔係我嘅飽食度已經低到咁啦，我已經唔怕任何嘢啦。係啦，射死隻 creeper， 出嚟啊嘛，出嚟啦，出嚟啊！知咩叫出嚟啊？哎呀，冇嘢啊 ，sorry， 你知啊 ，set 翻重新點先。出嚟啦！驚啊！哎呀，我執唔到嘢。哦 ，too bad！ 哇，嚇死我！執唔到嘢添。好啦，係時候去升級打怪。耶！可以執嘢。哇，好多嘢執。哇，好多嘢執，好開心。我4支箭5支骨，可以去換嘢啦，遲啲。咁我哋先決嘅條件就係飽食度問題。呢個就係傳說中結雲村啦。我係覺得好似一樣嘢，但我講唔出呢樣嘢係乜嘢。睇咗之後嚟練功噶啦，我引你出嚟啊！打我，好核突啊！呢個錘仔包啲僵屍。
打我啊！係咯，打我嘛，打我啦，打我啦！嚟啊，等緊你嚟挑戰我。Nice。佢叫啊，結雲村呢度好似係真係結雲村咁喎。係啊，大家明唔明我講咩？即係好似咧 Monster Hunter 嘅結雲村，咁呢個一定係出任務㗎啦。就呢度就係農場啦，呢度就係集會，唔係上面嘅集會所，呢度係農場。有 Creeper 同有 Zombie 嘅農場，好啊。好彩有防爆魔先，原來呢度係冇嘢嘅，好啊，更好啊。哇！哇！好狼喎，朋友，好狼喎你，點解你唔燒嘅？好啦，我哋殺埋佢啦！哇，使唔使啊？射我嘛，後面嘅 skeleton 點解唔射我啊？Oh no! Please don't! Oh no no no! 打我啊！嚟啊！唔怕你，唔怕你。睇下打幾耐先。我諗都要若干年啦。好恐怖後面隻 skeleton 望埋。啊！後面嗰隻係 zombie 嚟嘅，但係佢嘅樣好似 skeleton。點解有隻咁嘅怪？我做錯咗啲咩？入面仲有隻啊！我右手食指有啲，入面有個 spawner 我見到。我右手食指有啲攰。哦，死咗唔得，過去補刀。唔得啊！我哋過去補刀啊！我要殺咗佢，佢唔會回血個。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行快啲啊！衝啊，牛仔！快啲啊！衝啊！殺啊！呢度真係好似 Monster Hunter 3嘅結雲村，係咪3咧？唔知3定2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哇！喂啊！唔好蝦我啦，我係新手。喂啊！唔好蝦我啦，你哋死變態！使唔使一嚟就出啲咁嘅嘢啊，大佬？我新手嚟㗎咋，我唔覺得我打得贏咯。就點解燒唔死㗎？即係隨從係咪勁啲㗎？喂，救我啊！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？卡登，救我啊！卡登，快啲殺咗佢啊！卡登，咬死卡登啦！唔關我事啊！咬死卡登啊！唔關我事啊！走啊！係咪人玩嘅？佢都係黃金裝定鑽石裝啊？啱有鐵裝，哇！好驚，快走啊！衝啊！殺啊！我哋終於翻到嚟啦！好啦，我而家好驚啊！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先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朋友咧，就 like 咗，我要揾個安全嘅地方。唔係你屋企有蜘蛛唔安全。我村長屋企，村長救我。好啦，如果你中意條影片咧 ，like 咗佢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